Hello，大家好，我哋係 Carrie 啊。咁我知道而家好多香港朋友都中意上嚟呢個深圳啊、內地度玩啊，或者係搵嘢食咁樣啦。咁但係咧好多時你哋上嚟嘅時候食嘢咧都係會比較喺一啲嘅晚餐時間啦，即係食飯嘅時間啦，或者係可能係一啲嘅週末啦，特別多人啦，所以你哋成日都要去食嘢嘅時候都要排長龍排隊啦，係咪？咁但係其實大家知唔知道喺呢個大眾點評度其實係有一個叫做線上排隊呢樣嘢咧？咁即係話其實你未去到間餐廳之前，你已經係可以排定隊噶啦，係啦。咁就所以其實操作都好簡單嘅啫，係啦。咁你就只要揾翻你想去嗰間嘅餐廳啦，你可以睇翻排隊嗰個位，你需要嘅人數究竟係之前坐幾多張台啦，咁呢個亦都可以令你決定究竟我食唔食呢間啦，係咪？咁而你申請咗之後，你差不多到你嘅時候咧，或者係到你嘅時候咧，其實你都會收到通知嘅，係啦。咁所以其實係非常之方便，應該會縮減咗你哋去到嗰個嘅等位嗰個時間嘅，係啦。咁就或者你都可以喺個商場度行下咁樣咯，係咪？咁所以咧呢個咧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嘅，係啦。咁如果大家都未知道呢樣嘢嘅話，記住收藏可以或者分享俾啲朋友啦。咁而講開呢個大眾點評咧，咁我都可以同大家亦都分享多一樣嘢，就係留意翻你想食嗰個餐廳會唔會有啲咩叫代金券啦，因為佢下邊大眾點評下邊少少都會顯示嘅。咁如果有嘅話，其實係你買定咗先，跟住之後俾錢嘅時候，你用翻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都係平啲啦，快算。